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T.O. 樂居，我係 Jennifer， 我係 Henry。Henry， 我哋今日嚟咗 Downtown Markham 喎。係啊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單位咧，係非常之適合退休人士啦，同埋需要多啲空間嘅家庭嘅一個單位嚟嘅喎。係啊，好罕有啦，又新啦，over 1400尺嘅3個睡房，1400幾尺，真係空間充足喎。Condo 通常啲人都嫌佢太細㗎嘛。呢一個肯定唔係一個問題咯。係啦，嗱咁你睇到咧，我哋嘅 location 啦，大家都好即係好熟悉 Downtown Markham 喺邊度㗎啦。咁你背後其實已經睇到㗎啦。嗱。嗰度就係 No Frills 啦，即係 Warden 嗰度啦，係啦，跟住飲茶嗰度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咧，我哋其實背後所有嘅嘢都係喺嗰個嗱嗰邊咧，就係嗰個旋轉木馬啦。茶餐廳啊、戲院啊、銀行啊，咁基本上呢度附近都齊晒日常生活嘅嘢㗎啦。係啊，仲有 York University。係啦，嗰度可能遠少少，但係都 OK 嘅。其實咧呢個單位咧咁罕有啦，點解罕有咧？因為其實本身成個 Markham 嚟講咧。而家放緊盤嘅3房單位咧，只係得25個嘅啫，嚇！大部分都喺 Thornhill 嗰邊嘅，仲係。如果喺 Highway 7 Warden 呢度咧，其實而家得幾多單位，知唔知啊？10個。冇啊，係得8個嘅啫。所以如果你要揾3房單位嘅話咧，基本上買少見少，我成日都同客講。一定啦，發展商而家新嘅樓咧，幾乎係好少3個睡房嘅單位。係啊，同埋好似頭先我哋咁講啦，好多退休人士咧，以前住開大屋，可能3、4千尺。如果你叫佢搬入一個幾百尺嘅 condo 咧，其實我哋通常都唔習慣嘅。一定唔習慣。係啦。係啊。咁好啦，我哋咁就講翻頭先除咗Markham 之外啦，其實 Richmond Hill 其實咧3房嘅 condo 咧都係得12個放盤嘅啫，同埋都好舊啊，通常都係。係啊，一定啦，因為舊樓先至有大單位噶嘛。係啦，同埋呢個單位我覺得有少少好處嘅係咩咧？其實佢得2個廁所，但係其實有啲咩好處咧？因為其實如果同你退休啦，咁其實你咁多廁所都冇用嘅，因為我見有啲3房單位咧，好多時有3個廁所啦，甚至4個廁所都有嘅。係啊，同埋咧呢一個單位一陣間我哋會帶大家睇咧，嗰啲睡房係特別大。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入去睇睇呢個單位先。Let's go。如果今日係大家第一次入我哋嘅 channel 嘅咧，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！係啦，因為我哋會定期幫大家更新多倫多嘅地產資訊，有啲咩問題記住 contact 我哋。OK。係啦，咁入到嚟啦，呢棟樓幾好喎 Jennifer，因為得18層，有冇見到佢？係啊，得3層喺我哋上邊。係啊，變咗就冇咁多人啦，同埋搭 lift 就都有3部 lift，咁其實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呢個好緊要嘅其實。係啊，出入。係有時最驚啲人話，即係 condo 要等 lift 咧都幾煩嘅都。係啊，係煩㗎，你又要個景，但係你又唔想等 lift。係啦。係啦 ，OK， 咁你等我入到嚟啦，咁就呢度有個玄關位啦，咁就擺鞋櫃啊，擺翻張台仔喺度 display 下都 OK 嘅。係啊。咁就其實幾適中嘅，有時有啲細單位咧都有呢個位咧就嘥位，但係因為呢個單位1400幾尺咧，如果冇呢個單位咧，又唔似一個大單位。冇係啱啊！即係有時啲嘢要配套啊，就同啲客講。係嚇你，如果你個studio 單位咧整個咁嘅嘢咧就慘啊你。嘥位冇幾廿尺。好啦，今日入到嚟左手邊咧有個超靚嘅衣櫃啦，咁呢個 closet 咧其實玻璃門都少見喎。真係少見。鏡都唔使裝。係啦。咁就另外咧。我發覺呢個單位原來係9尺樓底嘅喎，9尺樓底，係。所以除咗頭先入嚟呢個玄關位可能會低少少咧，有個 bulkhead 下嗰啲喉管，咁其餘嘅咧基本上都係9尺嘅喎。佢 corner 位好靚啊，9尺。係啦，咁啊首先睇睇呢間第一間房先，都有成110尺嘅。咁其實大家見到啦，擺張單人床啊，咁其實擺書台、書櫃乜鬼嘢都得㗎啦。好大。係啊，如果你話老人家退休嘅話，可能自己做啲活動啊、房間啊成啦咁，其實都充足空間，或者麻雀房。呢一間係咪3間之中最細㗎啦？係啊，呢間擺一齊係最細㗎啦。係啦。但係佢都有個非常之靚嘅景觀啦，暫時咁就見到呢邊咧，其實有塊超大嘅落地玻璃啦。咁其實呢邊就向北嘅。嗰度就見到 Highway 7啦。係。
哇！呢一間真係睡房，真係因為我哋而家都見到好多時咧，啲新樓咧，係啦，佢哋叫睡房唔係睡房嚟㗎嘛，係啊，冇窗又細，啱係啦，好多時3間房而家有一間房係冇窗，我都覺得係啊，所以呢一間真係名正言順嘅睡房嚟。係啊，所以點解要 corner unit 咁解咧？係啦，哇！Jennifer 一入到嚟呢個客飯廳加廚房咧，哇！少見咁大，真係 condo 嚟講。少見，呢度幾多尺啊？廚房連埋客飯廳咧，超過500尺嘅。哇！成個單位喺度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一間細房細嘅 condo 500尺咧，就喺晒呢度噶啦。真係少見一啲牆都冇咧，仲係咁 open。啱啊，係啊，同埋本身呢個 corner unit 咧，變咗空間感非常之強嘅單位，你問我。係啊，雖然頭先我哋介紹就話家庭啊，有小朋友啊，又或者係即係退休人士，但係我行入嚟嘅感覺咧，即係覺得退休人士係一流嘅。啱啊，即係有翻個空間感喺度咯。係。如果你住開3000尺大屋嘅話咧，咁其實呢啲廳即係基本要有嘅。唔差。某程度上咧，我覺得大過嗰啲單位，即係仲大過大屋嗰啲廳添㗎。有好大可能啊。係啊，因為有時大屋嗰啲廳即係都開晒3個廳，其實都係冇咁大嘅。係啊，呢個要就個車房咧，係啊。係啊，咁就空間感非常之強嘅。好啦，咁就呢個單位 corner unit 啦，今日個超靚嘅露台喺度，好大喎個露台。係啊，哇！呢個露台我諗接近成200尺嘅呢個露台就，雖然冇度過，但係起碼200尺啦。咁就如果出嚟 chill下剩咧，咁非常之舒服啊。同埋呢個露台咧，我成日都同客講咧，本身呢個露台上又冇個 roof 嘅。係。我最中意呢一種露台嘅，其實你問我，因為咧個感覺好 open 嘅。係啊，呢度係西北，咁可以曬太陽啦，啲光線又可以入到嚟啦。係啦，頭先講過啦，嗱嗰度見到 Highway 7啦，咁嗰邊西邊嗰邊就係 Warden 啦，咁其實交通咧都非常之方便嘅喎。係啊，係啦，咁其實呢個大廈咧 amenities 咧僅有㗎啦，其實呢度望落去咧。我哋見到有個籃球場啦，好靚啊！有個羽毛球場啦，跟住另外咧有個 playground 添嘅喎，係啦，咁個其他設施嗰啲 gym room 就喺入邊嘅，所以就其實呢個單位咧，即係退休咧，即係唔使出街或者附近食下茶餐廳、銀行乜都齊晒咧，幾方便嘅喎。係啊，巴士又喺前面咧，係啦，有 Viva 巴士，啱啊，係啦，係啦。咦，佢呢一個 dining room 咧，佢 set 咗4個位，其實可以擺大啲嘅台都得。呢度你問我擺張8人台都綽綽有餘。係啊係啊，真係啊。係啊，因為基本上佢其實呢度啲家私咧，佢就可能細咗少少啦 staging，但係其實呢度係容納到非常之大嘅家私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因為咧一個好大，即係好多時啲人 complain 咧，就係你住 condo 咧，一來 size 啦，二來咧即係如果想請朋友啊、屋企人嚟食飯啊，咁就其實冇個空間嘅。係啊，同埋有啲退休人士就話死啦！我以前啲家私好中意喎，要抌晒喎，呢度就唔使啦，擺得到。起碼中意嗰啲凳啊、台啊，可以搬翻晒入嚟咯。係啊係啊，真係啊！啲仔仔女女孫過嚟都 OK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就廚房呢邊啦，都係基本嘢啦。咁就有雪櫃、爐頭喺晒度齊晒嘅啦。咁呢度有擺咗幾張台當吧台 breakfast 又好，乜都好啦。咁就 OK 嘅。全部嘢都 built in 啊嚇。係啦。好啦，我哋就睇睇個公用廁所就喺度。好啊 ，Jennifer，你有冇發覺咧？呢間 condo 嗰啲門都會特別闊㗎，好似啊。係啊，係真係特別闊喎。其實好似即係輪椅啊，即係嗰啲 accessible 嘅，應該入得到㗎喎。入到，係啊。因為正常 condo 嗰啲門咧冇咁大嘅，我記得度門都幾大嘅，都幾寬敞。我諗佢諗過呢樣嘢嘅，係啊，係啊，乜嘢買家、乜嘢人會住呢一個單位啊？係啦 ，OK， 咁呢度有個 shower 啦，咁基本嘢啦 ，condo 都係 shower 都啱老人家啫。啱啊，唔使擒浴缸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我哋有時啲客咧就住緊獨立屋，佢就會拆咗嗰個 tub 嚟要換翻個 shower。係啊，因為始終 tub 咧難攬過去啦，行動唔方便，同埋滑啊，安全好多，係啦。咁就個 laundry room 就喺呢度嘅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同個房叫做離開一個距離啦，咁就冇咁嘈嘅。咁就睇第二間房啦。哇 ，Jennifer 呢間第二間房咧，其實都好大、好寬敞。係喎，因為尺寸係超過150尺嘅呢間房。係啊，真係好大，好少見到 condo 咁大。唔似話入咗 condo 咯，你問我就。係啊，個景都好靚啫，睇到嗰個公園下邊。呢邊西有個落地玻璃。有時啲 condo 咧。可能間房唔大，
但係塊玻璃就好鬼大。係。跟住咧，你家私唔知擺邊度嚇？譬如呢度你想擺翻張書台咧，咁就非常之好。就唔使話呢度成塊玻璃就唔知呢度做乜有時。係啦。同埋我發覺佢啲 closet 幾靚喎，係磨砂透明玻璃嚟喎，張翻。係啊，舒服。我就中意磨砂多過鏡嘅。唔係，佢唔係好 cheap 嗰啲板嗰啲咧。係。所以呢個 condo 啲用料都唔錯嘅嚇。同埋都好大啊個 closet。大啊，呢個係特別大嘅，呢個都係嚇。好啦，我哋睇埋間最大嘅主人套房先，180尺。哇！真係非常之充足嚇。擺翻張傾曬啊、書台啊、梳妝台啊，夠晒位嘅。你問我呢度就係啊，最緊要就係前面咧就冇嘢擋。係啊，呢個位有嘢擋。啱啦，其實呢個景觀基本上都可以叫永久㗎啦，因為本身前面有 condo 啦，有啲 townhouse 啦，同埋啱啱就高過前面個 condo， 所以景觀嘅話咧非常之有保證嘅呢邊就係。同埋呢度有個 balcony 添喎，仲可以。係啊，2個 balcony 啊。係啊，咁就始終即係退休有時喺房間唔使出去，呢就出去坐下都冇問題都。係。好啦，同埋咧，我發覺佢呢啲 balcony 嘅門都幾實淨喎，呢度咧嚇。係啊。特別厚身喎，呢個 condo。其實我中意佢分開3節咧，咁佢啲門唔太闊啊。啱。其實某程度上咧又唔會太重啦。啱。係安全啲嘅。啱。係啊。OK， 咁又睇埋個套房係。間屋咁大嘅，有個 walk-in closet 啦。好大嘅 walk-in closet。哇！呢個 walk-in closet 其實 condo 睡房嚟嘅。其實 condo 都少有。呢個係釘咯，有個釘喺度。係啊，直頭大過好多釘啦。有個釘喺度呢度。係啊，呢個。咁就唔驚話即係多衫擺唔到啦，女士就。OK， 咁就睇埋個套廁啦。哇 Jennifer 你知唔知呢個套廁咧有 double 升喎？哇！少見，罕見，好似舊式有嘅，但係都全部1500尺以上嗰啲。新嗰啲好似冇見過 double 升嘅。係啊，雖然有啲 mini 啦，但係叫做兩公婆嗰時，即係大家唔使爭啦。係啊。咁就佢就有個 tub 喺度啦，浸下浴啦。咁另外呢邊都有個 shower 喺度嘅喎，佢都似翻大屋啦，因為大屋通常都有2樣噶嘛。啱。唔會有得一樣噶嘛。啱。係啊，所以就。同埋咧，我發覺佢呢個廁所 size 幾好喎，唔會話好鬼大嗰隻。係啊，唔會嘥晒呢位。有時見啲 condo 6、7、8尺嘅廁所擺到 sofa 我都見過嘅。我都見過。所以呢間屋咧，我覺得佢啲尺寸係出晒出邊嘅正常日常用嘅空間，就唔會嘥。係。所以我覺得佢個 layout 係非常之好嘅。其實你問我咧 condo 嚟講咧。1400尺以上咧，有啲開始你會見到嘥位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就見多位嘛，咪嘥下咯。係啊，同埋咧呢一度咧，佢就冇嘥位喺冷巷啊，全部擺晒落個open concept 嘅 living room 啊、dining room 啊，maximize 咗個景啦。啱啊，同埋每一個睡房真係好闊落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做翻個 summary先。好 ，Jennifer 呢個單位又大啦，又新啦，景觀又靚啦。其實呢個單位幾錢啊？叫價係128萬8嘅。咦，好似唔使搶 offer 喎，應該呢個單位。唔使搶 offer啊。OK， 哇，其實都好似平咗好多喎，我覺得。相對咧，呢大單位合理嘅呢個，係啊，因為始終真係新啊，啱啊，嚇，同埋咧頭先真係你講完之後，其實罕有嘅程度係好高，因為點解咧？新同埋大呢個單位，啱，即係好適合嗰啲退休人士。頭先你都講過啦，同埋咧嗱真係啦嗱，你 downsize 唔要樓梯，係啦，又要中心，又可以去飲茶，係啦，又可以搭巴士喺前面，啱啦，真係嚇又有景啊，係咯。咁就隨之退休人士啦，頭先都講過啦，可能會啱啲需要大啲空間嘅家庭啦。咁其實呢度嘅校區係點㗎？好校區，因為始終我哋喺 Unionville。係啦。咁 public school 咧，我哋有 Milliken Mills Public School， 咁嗰個咧就有校巴嘅。係啦。跟住咧中學咧就有 Unionville High School， 大家都識㗎啦。係啦。咁 Catholic 咧就有 St. John the 13， 亦都有校巴嘅。同埋 St. Augustine High School， 都係有校巴㗎。OK， 咁幾好喎。咁即係其實退休人士又啱啦。咁小家庭中意多啲空間嘅話，又啱呢個單位。係啦，咁就其實呢個單位咧，其實都係好罕有、好特別啦。
咁其實真係買少見少，你問我真係。係啊，少啊！佢一出我已經就話，哇唔得，一定要介紹俾大家。係啦。係。OK，咁就做啲咩補充啊？咁頭先我講個價錢咧，就係包埋一個 parking 啦，同埋一個 locker 嘅。係啦，最緊要啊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都留意到咧，個 maintenance fee 咧而家係900零蚊啦。咁個單位有1400尺嘅。咁其實咧都係暫時嚟講都係即係可為低嘅。係啦，係啦，都係嗰句啦。condo 通常頭1-2年嘅 condo fee 會低少少啦，因為未做 assessment。係。咁就 even 做完 assessment 咧，你問我當呢個單位加咗管理費啦，加多300-400啦，你問我嚇，咁其實當你住開大屋，交地稅可能交緊8000、9000甚至1萬蚊地稅，其實你呢度加埋地稅加埋管理費咧，其實都仲係平嘅，你問我。係啊，你屋你又要搞啲雪啦，搞啲草啦，跟住又要搞 roof 啦、maintenance 啦，咁其實乜都唔使搞。即係完全係享受嘅。係啊，純粹齋住啦，又或者得閒飛下去邊度玩，閂埋門就搞掂啦，就唔使擔心咁多因為有人幫你睇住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記住 call 我哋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帶你上嚟做一個 tour。因為咧，其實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真係大家值得嚟睇嘅因為唔係成日有噶啦，買咗就冇噶啦。同埋我哋頭先一入到嚟咧，都係嗰句啦，我哋入到嚟真人啊，呢個單位咧係靚啲嘅。係啦。OK， 記住揾我哋啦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今日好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我哋嘅 content 嘅咧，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！係啦，我哋好歡迎大家隨時上嚟我哋 Richmond Hill 呢個 office 咧，就坐低飲杯茶、飲杯咖啡，就睇下點樣幫到大家嘅。多謝晒，拜拜。